嗰個嘢咧，或者會特別重組會全個比率嘅資質。頭先一路講嘅其實都係講緊個人係會重組。重組，我諗呢個問題搞唔掂。重組就即係唔會話冇可能。問題就是我哋幾時咯，先至一個比較大啲嘅要諗，即係要諗嘅事啦。咁就因為重組，而家嘅重組同即係以前咧就比較上要考慮嘅嘢比較多咗，因為我哋三個獨立發展之後，我哋積積埋埋要做嘅嘢實在太多，一大堆。咁如果話同時做自己嘅嘢，有同時做 Beyond 嘅重組嘅事情咁樣。其實兩邊是做得不好的，曾經我們試過有類似的經驗，兩邊做得不好的時候呢，大家會失望。但是幾時才說我們即是完成了我們手頭上的東西，這件事很難講。問題就是因為我滿足感，譬如我覺得現在我做以前做的東西達到某一定程度的滿足了，我們就可以再考慮了。那剛好阿波也都滿足到他現在要做的東西，加強亦都滿足到佢而家做嘅嘢，我哋再一齊傾。所以一個重組唔係咁簡單，可以話俾你聽啊！我哋兩年啦、三年啦、四年唔知嘅，因為我哋實在自己要做嘅嘢實在太多。上一次幾年加佢活動，我哋就重組咗一次，好短暫，幾分鐘一隻歌。佢有去，係咯，你打飛去。有嘅，多謝支持。Thank you。隨緣，世事無絕對。冇錯，頭先佢又想問我，飛碟。講你喺呢個保飛咯，嗰時咁嘅碟啦，即係如果你哋出咗碟，個反應唔係幾好，佢哋嘅心情點？舊底咁樣風光，依家咧咁樣冇咁多人支持咗。其實我哋對樂壇灰咧係唔緊要，對人生唔好灰得，係咪先？樂壇只喺人生裏邊嘅一小部分，冇錯。我哋大把嘢可以要全都面對。你其實頭先啱講嗰樣嘢就係認咗我先講嘅嘢。我頭先話唔好俾佢影響到我，俾個主流影響到我做緊嘅嘢咯。我哪怕佢哋唔明或者唔中意或者咩嚟嘅呢啲，我都唔會影響到我。我係好有對呢一樣嘢音樂，我係好有一個自信，或者一個真係好愛呢樣嘢。嗰啲係細細個已經中意到而家嘅，係唔會影響到我。我就係講到呢樣。其實你哋而家自己個人專輯啲音樂啦，同以前Beyond啲音樂會唔會唔同咧？即係你做音樂嘅時候啊，會唔會點講咧？即係會唔會諗住啊？而家屋企我係個人嘅專輯，我就即係個方向啊！你做音樂嘅時候啲方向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音樂就係音樂咯。問翻你啦，你聽完我哋個人嘅專輯，又聽翻Beyond嘅專輯，你會有啲咩感覺？我覺得，反而我好想聽下你哋俾我哋。阿波嘅就會比較仿啲咯，好似真係仿，好仿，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好似例如好似會比較拘謹啲，應該話盡情啲係咪？係啊，盡情啲搖滾。細榮嘅都進步咗非常非常之多，真嘅。咁其實大家有一個咁嘅空間去俾到自己嘅機會咧，去表現自己咧，就係得出嚟嘅效果啫。即係話我哋。幾個都好努力，真嘅。其實好似舊年嘅嗰個 Winter Eve 嘅時候，阿波表演嘅時候，佢都會 enjoy 咯。係啊，我玩先好熱，即係感覺唔同咯，因為會 high 啲咯，好似同之前嗰啲嚟。咁我除衫，我冇啊，好除嗰時嗰件衫好難除，我驚好瀨氣我咁，我跟住都有十幾首，所以就唔除。咁其實真嘅玩音樂有陣時冇錯，我好 enjoy 去玩一啲。大嘅 show 一些 Beyond， 可能係對住六萬人玩、五萬人玩，任何一個 musician 都會中意，即係幾風光、幾有成就咁。但係其實唔係，我話俾你聽，玩音樂，哪怕我係對住一個人玩，其實我都係咁玩。反而有陣時候，你叫我到時候換九套衫咁，忽然間又要去走嗰度，有個升降機升上嚟，跟住爆，跟住跳落喺度，跟住又講翻一樣嘅嘢上。我反而會講真，我有陣時個心反而唔喺度，好似有少少即係必有必有必，只係做緊一個 job， 嗰個感覺好重但如果你講翻好似舊年 countdown 嗰啲係相對，have fun， 即係
冇理咁多嘢啦，玩啦、啊！即係你，我反而中意去翻以前，我哋最初我哋幾個走埋一齊嗰陣時，咪就係咁咯。八三年嘅組成嘅 Beyond 咪就係咁噶咯。其實而家我哋獨立發展啦，我嘅自己嘅感覺咧，就真係好似即係當年玩音樂嗰時嗰種滿足感啊，嗰種享受，就冇咗好多限。